係中九龍繞道通車嘅第2日，星期一嘅6點正啦。咁我就試行由觀塘繞道去尖沙咀油麻地嗰邊嘅。咁左線就例牌式一陣啦，一陣都要喺左線出，咁就唔好搞咁多嘢，乖乖地排隊啦。咁以前大家都有共識，落九龍灣同埋土瓜灣呢都係靠左線嘅。咁但係而家呢有啲線呢就畫到少少唔同，我都唔知道邊條線係正線啦。前幾日先有泥軌同埋貨車喺度撞車，咁所以如果你行咗左線去九龍灣嗰邊呢，你就要小心呢，右邊都係有車 cut 過嚟嘅。落咗啟福道呢，就一直靠左行，右邊嗰兩條線呢，就係去啟德隧道嘅。上車後沿住左邊嗰兩條線行呢，就入到繞道噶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呢度可能行右線比較好，因為你睇呢一個位，兩條線都係同一個位匯合入去。我諗呢個位第日都會變車手競技場。因為頭先一路都係行緊50嘅啫，去到呢一個位呢，先可以行80。去到中段第一個牌呢，會提你油麻地同埋過西隧呢，都要靠左線嘅。再過一個路牌見到綠色葵涌呢個牌呢，就代表你真係要揀定行車線啦。右線、中線直行都係去葵涌嘅，左線直行就係去大角咀出口。但呢度都好搞笑嘅，其實你會發覺最右線呢係淨係可以去葵涌，唔可以 cut 翻出嚟噶啦。所以我見繞道入邊呢都比較多車行左線，因為 cut 線嘅自由度呢就會相對比較大。呢個出口位呢又變翻淨係可以行50。咁我而家去油麻地尖沙咀嗰邊呢就靠到最左，呢一度呢俾大家睇睇啲路牌。咁喺觀塘繞道過嚟連翔道呢就用咗10分鐘，暫時滿意。